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son 啊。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啲咧關於實戰嘅，因為之前咧好多個 video 咧都俾同啲 friend 傾過咯。喂，你成日都係講埋啲吹水多啊，同埋啲到喉唔到肺嘅嘢啊，咁先純粹晒命啦。咁亦都有啲係事後先講，咁唔係嘅。正式睇 MU 我哋一早就講啦，咁阿莫都 cap 咗 screen， 咁同埋之前都有啦，咁但係冇理啦。咁講翻啲實際少嘢，我唔係教大家揾錢啊，先聲明，亦都係純粹分享下我嘅做嘢嘅啫。咁首先咧講翻咧，今次係講英偉達嘅。咁話說咧，尋日咧唔知戚起咩條筋咧，我就屎忽痕買咗10張英偉達嘅 call option 嘅，一陣就解釋點解做呢樣嘢。咁同埋主要原因點解買佢咧，直接嗰個答案先係為咗炒業績嘅啫。咁講翻少少佢嘅基本啦，同埋一陣講基本同埋佢個最新啲嘢啊。咁就講點解我要做呢樣嘢。咁首先講一樣嘢咧，就係炒呢間嘢咧有啲煩嘅咧，大家都明白，見佢牛皮咗好耐，喐都唔喐。咁佢喐都唔喐個好處係咩咧？佢啲 option 會平嘅。咁因為你諗下，佢咁嚟從個波幅係190蚊到220蚊，我估都成幾個月啦。咁但係啦，你要明白佢有幾難推高嘅，因為呢間5萬億市值嘅公司，呢個地球其中一間最大市值嘅嘢啦，已經係。咁你要將佢從5萬億推到6萬億甚至7萬億係好鬼難嘅。咁所以咧，炒呢隻嘢咧有少唔理性，但係我都覺得係應該要炒下。咁我話晒喺度龍頭。咁但係講翻最新一單嘢啦，咁Michael Burry 出嚟又繼續轟佢嘅，就話咧個5000億嘅美金嘅做貸款牽頭人啦，咁並非係佢借出嚟㗎，個5000億先至聲明。咁咧主要去拉入咗阿波羅啦、貝萊德啦、黑石啦、高盛啦，仲有幾間嘅。咁講翻嗰攝嘢就係咧，佢哋好似好開心嘅，即時咧差唔多要攞支票出嚟咁滯㗎啦。講傾到即係出邊嘅坊間消息講到，咁方四驚四唔預去咁添，即係個坊間消息啦。當然我唔係在場啦。咁但係其實實際去做咗咩咧？就係出咗張 MOU 嘅啫。MOU 係咩事咧？就知兩屆備忘錄。咁嘅意思係 memorandum 啦，咁就唔係一個嘢嘅，係大家大概喺呢個框架度咁樣做，即係未實行嘅。所有細節都未公布嘅，但係我哋可以幻想到係咩呢？佢就會將 GPU 呢樣嘢咧金融化咗去，就有啲類似咩呢？類似飛機即係啲飛機咧租賃咁，例如你架飛機租咗俾國泰，咁國泰即係不幸，唔好話國泰是但一間航空公司啦。咁有咩事不幸咁，佢間公司執咗，咁架飛機咧就會去咗第二間公司度。咁咧佢變成咧，佢因為NVIDIA 嘅好處同 Broadcom 有少少分別咩咧？可以做 GPU 嘅，係高度同質性嘅一樣嘢嚟嘅，即係你用嘅嘢同佢用嘅同每一個人用嘅，基本上嗰嚿嘢掹出嚟就插落第二個度就得噶啦。咁就變成好容易做到一種資產化嘅嘢。咁所以咧，佢就可以做到。雖然我有預感咧，遲啲大家會買到啲類似嘅金融產品咧，幾多厘咁樣啦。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咧，大家好似好驚咁。Burry 都話佢唔得啦。喂，呢個算唔算循環融資啊？一陣解釋俾大家聽。我覺得唔係嘅。但係其實大家唔漏咗一樣嘢就係 Broadcom 咧，其實喺幾個月前、1兩個月前已經做咗呢樣嘢嘅印象中。咁咧就係阿波羅同埋 Blackstone 牽頭。借俾 Anthropic 買 Broadcom 嘅佢嘅叫 TPU 係啦，買佢 TPU 嘅。咁所以其實呢樣嘢已經開始發生緊嘅。咁只不過 NVIDIA 玩得再大啲咁解嘅啫。咁佢算唔算循環融資呢？其實又正式講 NVIDIA 冇將佢嘅錢係擔保啲啊。咁佢 so far 大家都未出個 terms。就唔敢肯定佢擔保幾多，但即係其實係擔保咗嗰個整片嘅二手價值嘅啫。咁另外一樣嘢啦，咁其實有個新嘅貸款人，咁啲人買 NVIDIA 晶片咧就容易啲借錢。其實你問我呢樣嘢係等於一個 sales 嘅 terms， 就好似一啲車行咧買車咁，我包埋你做嗰個叫汽車貸款啦咁樣嘅啫。但係嘅汽車貸款並非由 Honda、Toyota 嗰啲提供噶嘛，係由第三方提供噶嘛。咁所以其實唔算係一個循環嘅一個世界入邊。但係咧佢亦都冇分擔到風險，只係令受風險嘅人多嘅啫。一出事咧都係一炮過一齊出事嘅。但係講真一句，要出事咧就全個行業都一齊瓜噶啦，講真呢個始終都係向個未來發展啊嘛。咁但係啦，算唔算係話借咗俾啲廢嘅公司，跟住亂咁嚟，跟住搞到烏煙瘴氣咧？暫時我哋未見到嘅，因為暫時都係啲巨型人物玩緊。咁我 get 到嘅意思咧，佢哋點解要做呢樣嘢咧？就因為
啲 hyperscaler 開始做完之後，當然未咁快啦，做幾年啦。但係做完之後咧，其實好多細公司咧都開始做，但係嗰啲就冇嗰班好似 Google 咁有錢噶啦嘛。咁所以變相咧呢個 facility 咧對呢堆人可能會有用啲，即係例如啲主權基金啊，或者啲國家想做啲佢哋嘅 server 嘅時候，咁佢呢樣嘢呢就可能會更加有用嘅。當然你話國家係冇好似唔係個個國家咁有錢噶嘛，但係嗰啲都係屬於優質嘅客戶啊嘛。咁所以你問我，我覺得會係呢樣多啲嘅，先純粹我幻想。咁但係就冇理佢先啦，因為仲係 memorandum 嚟嘅啫。咁我哋都仲未有進一步細節，但係暫時嚟講Nvidia 個 growth 仲喺度嘅時候，我哋其實大家未使諗到咁誇張住，因為我哋都未知話炒到10年後噶嘛。所以即係我話我係一個長線投資者啫，但係我都會不停咁變噶嘛，咁所以暫時嚟講呢，我就覺得都仲係樂觀嘅。咁但係講翻個問題啦，買呢隻嘢點解我話唔係一定贏呢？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咩呢？就係你從5萬要炒到6萬億，咁你多20%或者湊7萬億20幾個 percent，咁你要諗下呢樣嘢會好誇張，我升20幾個 percent 係多咗成2萬億市值，1萬幾2萬億市值出嚟，咁一樣好大鑊嘅事嚟嘅。咁所以你問我呢，真係要炒高唔容易嘅，但我純粹想搏一搏嘅啫。咁另外一樣嘢做咗少少 research， 雖然我成日強調我唔信嗰個叫基本嗰個叫咩，唔係基本，唔信技術分析係咩性噶嘛。咁但係我都有陣時會攞下啲統計去睇下。其實英偉達咧對上好多次咧都好大鑊嘅，就算係靚業績到咧，每一次都係靚業績跌嘅，而且仲要係幾日前就跌嘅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問我咧應唔應該賭咧？其實係有少少想試嘅，見到開咗咁多波閒，因為對上應該4-5個季度都係嘅，咁再之前有連續2個季度升好多啦，咁樣嘅啫。咁但係過往嘅嘢咧，我不嬲都覺得鋪都唔同啊嘛，係咪先？仲一次裝你彈弓啊嘛，咁唔通你話見次次都跌，咁你而家固定咩？係咪先？咁當然大家可以試啦，唔反對啦。咁但係我自己就今次搏去連開咁多鋪閒咧，就搏去開2鋪裝咁解嘅啫。咁同埋一樣嘢咧就係佢平啊，因為個原因先至聲明我買嘅時候係我喺個 Fred 都有寫嘅，咁但係先至聲明我買嘅時候咧佢就227蚊一股，咁咧我見個 option 229蚊賭30幾日，好似31日定係20幾日，總之賭到公佈業績之後嘅1-2個星期啦。咁我覺得好似好抵喎，你俾2蚊 premium。咁你用29蚊控制229蚊嘅嘢，差唔多成6-7倍嘅槓桿，咁咪如果佢真係向後跌，咁抵我死啦！跌翻即係咁難得升到上220K 唔穩，跌翻落去200抵我輸晒嗰29蚊啦，係咪先？咁所以呢樣嘢呢，我就係純粹用一個賭博嘅心態啫。咁呢個亦都透露咗啦。Call option 嘅好處係乜呢？如果你成副身家拎晒落去買29蚊，咁你梗係搏啦，唔係生就係死啦。咁但係如果好似我咁，我本身係有能力買到1000股嘅，其實即係我有足夠嘅 cash 嘅。咁其實我唔存在 leverage 嘅，我純粹係反而調翻轉個2蚊係買保險咯。咁有咩事？如果真係例如去喺個業績大會度去 short 咗亂咁講嘢，即係唔係亂咁講嘢話，哎呀，其實大家估得好好嘅，估錯啦。我其實呢次係嚟緊會倒退添啊業績，跟住暴跌50%都我都係輸29蚊啫嘛。咁其實我相對我就控制咗我風險，咁我只係拎2蚊嚟買保險，同我原本拎229蚊嚟買就唔同啦。咁呢樣嘢係一個，同埋你知道 after market 買係好難噶嘛。當然12月6號之後就另一個故仔啦，但係我都係堅持會用期權嘅安全啲。咁同埋一樣嘢咧，點解我會買咧？係我係搏市場氣氛改變嘅啫。因為呢家咧我 MU 嗰度之前個片都有講嘅。咁其實市場氣氛改變咗，令到成個去嗰個 memory 嘅系統向上升翻啦。會唔會再係公佈好業績跟住跌落嚟咧？咁我希望今次會 Nvidia 呢度會有一個轉捩點，變成係真係公佈好業績，有個好消息上去，或者唔夠完美都向上行，咁呢就成個氣氛唔同。咁所以呢個係我成個估計嘅一個大方向啫。咁估錯咪輸錢咯。所以一先聲明呢個呢就絕對唔係一個投資建議嚟嘅，只係純粹分享一下我點解做呢個決定。即係好多人都話：喂，你成日公佈你個倉，好似喂每個星期都賺咁，每個月係啦，都叫每個星期都 OK 嘅咁。但係其實你
睇完個倉，喂，你都買啲好普通嘅嘢嘅啫喎，咁點解咁你都可以賺到呢一個回報率？咁真正嘅問題唔係在於你買啲乜嘅，其實好多時我就係笑咧，某某網紅啦，乜生咁樣啦，去其實講嗰幾隻股票我都有買。咁點解我嗰個時期買我又贏，去嗰班粉絲會輸到趴喺度？其實好多時係你做決定嘅時間同個方法問題，呢樣嘢就好容易錯啊！感覺同埋個重點放喺邊個位，咁所以呢樣嘢呢，其實分析俾大家聽，唔係分析，分享俾大家聽，到底我點解同點樣做一個決定咯？即係喂，你呢隻嘢升到咁高，你啱啱之前幾日先至話唔高追，又話放飛咗啲 option，又唔係突然間轉頭 call 10張 contract 落去，咁個原因其實就係純粹想搏一搏個業績。咁呢樣嘢呢，即係搏業績真係好似一個賭博嘅，你見係好多次業績靚都好呢，盤前都係唔係盤後啦，叫盤啊，砰，到一早起身翻嚟嘅時候，盤前已經跌緊，跟住去到開市嘅時候跌到趴喺度，呢個係屢見不鮮嘅。咁尤其是 Nvidia 個往績真係大家血淚史咁滯嘅，其實 TSM 都有呢個問題，但係你留意下，佢衝下，其實今日都衝翻上嚟呢個高位，咁所以有陣時揸呢啲都冇乜緊要，咁所以我就做呢個決定咯。但係正式嚟講，呢個真係一種純賭博嘅，咁所以有陣時我都話同基本你長揸係有少少概念上嘅唔同，但係個玩法呢陣時你想贏多啲，你都要做下唔同嘅嘢㗎嘛，咁所以就都要做嘅呢樣嘢。咁但係同埋點解一早講定呢？費事俾大家話喂，你賺咗錢拎出嚟啫嘛，輸咗啊，你咪唔出嚟鵪鶉咁當冇事發生。咁呢次拎定出嚟啦，輸咗呢，歡迎大家過嚟喺度笑我啦，落井下石啊，鬧下侮辱下乜都好啦，我冇乜緊要嘅。但係就係俾大家睇，原來我係呢一日做咗呢樣嘢，而大概1個月後，大家就會見到個真章。咁但係講真啦，你齋講升跌之類，我成日話我最唔中意就係俾 number 嘅。呢啲人話齋俾個 number 你升同跌，咁挑有鬼用咩？真正最重要係講咩原因啊？點解要做呢個決定啊？咁你其實從呢樣嘢發現，原來咁樣做呢個決定係 OK 嘅。咁你其實其他股票，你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去諗，呢個思維去做一個決定去買賣啊嘛。咁所以呢樣嘢反而係我更加想推廣嘅嘢，係推廣一個點樣去做決定。因為其實股票買賣就係一個決定嚟嘅，所有投資都牽涉到一個決定嘅。咁所以多謝大家啦。咁如果大家開心嘅，我好希望大家 follow 下啦。聽到咁後都like 下啦。因為我發現咧好多 friend 其實有聽，但係咧佢哋冇 like 嘅。咁 like 下佢啊。咁中意就留下言啦，唔中意就鬧下我啦。咁中意 follow 我繼續追住我嚟鬧都 OK。咁多謝大家支持啊。咁希望大家贏多啲，揾多啲。